佢嘅頭係好大嘅，佢個鼻哥好紅嘅，佢有6條貓鬚嘅，佢呢隻手係圓形，好似隻喵喵咁嘅手。佢個肚腩好大嘅，佢有個袋叫做百寶袋，佢裏邊有一個竹蜻蜓、一把刀同埋好多唔同嘅嘢。佢有一個竹蜻蜓擺喺個頭上邊，飛到你想去嘅地方。仲有一把刀，如果你想食嘢，你可以將個蛋糕切，變成好多。佢朋友有靜香啦、大雄啦、小夫啦，仲有好多唔同嘅朋友㗎。佢都會幫人㗎，我都好似係咁樣幫咗，都好似佢咁樣有好多朋友。多謝。